係啦，對望啊，對望啊。點啊，貓貓食咗貓糧，仲有一個魔貓咁樣啊！所以我哋睇下後生仔其實好老噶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即係你個人開心咧嘅，心境自然會後生。嗰陣時唔使睇放大鏡，而家要。86年1月23我都有喺度。係啊，有㗎，有㗎。有㗎。結婚嗰陣係開心嘅。點解要交幾時嘅？嗱，你而家仲開心咯。啊，先答啦。我同我太太 Cola 就1986年結婚嘅，結咗婚啊39年啦，今年。係啊，粉紅色啦，我一嚟到我粉紅色，我心諗粉紅色。呢啲叫發老眼。拍拖啊，我同佢應該在1982年識嘅，喺做嘢工作上認識嘅。因為嗰陣時我喺間洋行嗰度做嘅。咁我太太就喺間工廠嗰度做，我有好多機會落到去間廠嗰度去驗貨啊、睇貨啊咁樣。咁佢就負責招呼下我哋啊，咁樣佢就識咗嘅。覺得佢吸引同埋好健談啊，不拘小節咁啊，咩都傾得嘅同佢。咁啊3幾次咧就覺得佢好熟。第一眼見到佢啊，外表都敦厚嘅。行下街咯，飲下茶咁啦，睇下戲咯，類似啦，係啦，佢唔係佢見嗰啲啦，係啦，好似咩《攝影寶戲》嗰啲，類似嗰啲啦。但係佢又好苦情嘅喎，我依家睇真苦情戲佢都喊。未咁親密住嘅，一隻手先，係啦。我哋咧慢慢嚟，逐步嚟，係啦。越嚟越親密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呢隻手拖下手仔。就一次去行山咯，咁行山其實嗰次都造就到我哋嘅。第一次去跟佢行山嘅咁樣，但係冇諗到佢一行真係行8個鐘頭，咁我梗係照去啦咁樣。佢唔舒服，咁佢都應承咗我，就唔好意思啦，咁啊叫跟我行。咁啊行到一半咧，啊真係頂唔住啦。咁啊喺半路途中我就同佢講：我不如你唔行，我嚟陪你啦咁樣。咁啊同佢坐咗喺度，同嗰班朋友一路照去啦。咁咪同佢5、6個就單獨相處啦，係啦，傾偈，無所不談啦，傾偈啊，飲嘢啊，慢慢行，玩一散步咁樣咯。係咯，佢就係咁俾啲朋友喺度笑咯，話佢啊冇人性啊，有異性冇人性啦咁講啊咁。即係話我特登啊。係啊。其實嗰次對嗰個大家嘅感情加深咗好多嘅，咁佢覺得佢啊好似我好關埋佢啦，下照顧佢啦。係啦。得唔得？得啊！就喺1986年註冊結婚嘅，咁嗰時拍拖都拍咗2、3年啦，咁都時間都我都覺得幾好啦。有時又未考慮咁快結婚嘅，見到有嗰啲房屋處居屋申請啲居屋，攞咗張紙個仔仔都填咗啦。咁嗰陣時即係我話填佢啦，咁就唔係都未結婚。不過都係認定咗係大家都會結婚嘅。我住之後成2、3個禮拜嘅，成個月㗎啦。咁啊，後尾睇，哇！原來我哋中咗喎，中咗係，總之係白表係第一個 number 抽到。係啊。咁啊，結唔結婚啦？咁啊，咁啊結婚啦，話結婚啦咁樣。咁後尾我咪1月頭咪即刻走去路面道嗰度話，我就想結婚，我想我最快嘅期。佢話最快都1月23號。1、2、3。咁啊，跟住咁啊，照攞張紙咁咪嗰陣時好拎上去房屋處啦，佢又肯接受。卒之就咁結咗婚啦。唔係啊，其實捉我上橋嘅啫。有冇後悔？梗係冇啦。咁就冇。相處之道，其實我哋結婚差唔多40年啦，我哋都好少嗌過大交。冇嗌過大交。咁我呢幾十年都係同佢即係一齊翻工，我哋係食早餐，就一齊翻寫字樓做嘢。我就分得好清楚嘅，即係喺工作還工作嘅，同我喺大家一齊喺個寫字樓嗰度咧。除咗講公事，我唔會講私人事嘅，即係似屋企嗰啲嘢都唔講嘅，即係大家互相忍讓咯。佢出聲，我唔出聲，佢冇得拗噶啦嘛。或者我出聲，佢唔出聲，大家都冇得拗嘅。因為每個人都有心情起落嘅，邊佢心情唔好，我咪靜啲咯。大家唔好一定話要拗贏咯。我意思就話佢大聲我就細聲佢啦，我一定係過咗氣慢慢傾翻可能冇事，可能個感情仲好咗咁嚟嘅。
係大家簽字嗰一刻啦，覺得最緊要啦。但係之後咧就話諗啊，成日都諗起對方噶啦，唔係因為對戒指嘅，因為都會諗。係咪㗎？哦，你一講大話面紅嘅喎。哇，靚！我梗係好多謝我太太啦，呢幾十年同我同甘共苦，同我一齊創業，即係大家都辛苦得嚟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好多謝。咁我都多謝你咧，咁我忍讓我咧。結婚讀嗰陣時咧，就唔覺得係有啲乜嘢，但係呢咁多年嚟咧，好眼前。咁多年嚟咧，先至係感到佢呢一句嗰個感受。無論是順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貧，健康或疾病，我將永遠愛你，珍惜你直到地老天長。我承諾，我對你永遠忠誠。